我哋個 case 點解會嚟揾你睇呢個 AR 咧，即係 Align Record 咧？我呢位客人咧，其實佢自己都會有好多一啲人際關係上嘅問題。哦，即係佢係同同事相處得唔開心。因為佢嚟嘅時候咧，佢嘅求助就係話，我公司咧都幾多人嘅，咁但係初時咧就做得幾開心啦，但係咧當同人哋去合作嘅時候咧，因為太多人啦，亦都有一啲好多人際關係會成日不斷同唔同嘅人拍嘅時候咧，都會造成一啲誤會咯。因為有好多小劇場都會喺佢個腦袋出現嘅，即係例如人哋會問佢你食唔食飯啦，或者人哋可能講咗，喂，你呢度好似做得有少少唔好啊，可唔可以做得更好啊？咁佢就會衍生咗好多小劇場。你條友話我少少唔好，咁即係話我全部唔好啦。咁係咪啲嘢全部我錯？係咪我有問題？咁即係咁？佢會誤會好多人嘅嘢咯。例如可能佢會同某一個同事啦，產生一個誤會嘅時候，關聯性嘅人咧，譬如仲有其他周遭唔關事嘅人咧，佢都會誤會埋人哋嘅，覺得佢唔中意嗰個人同其他人好似有啲瓜葛嘅時候，佢就會覺得全世界針對佢，覺得自己好似長期受害者啊，同埋好似長期好似被人欺凌啊。當時嘅佢咧，佢都只係問工作上嘅嘢，講好複雜嘅事情啦，因為公司好多唔同人和事發生，咁就會講好多嘢出嚟，咁就同佢去傾偈啊、開解啊，咁就發現咦，好似佢有一啲模式就係佢長期產生一啲誤會，製作咗好多小劇場去誤會人咯，甚至佢連自己都會呃埋自己，就係哇，所有人都係針對我嘅咁樣，會去到跳到去就係佢哋全部夾手夾腳整走我咯。嗰個壓力咧係來自於唔係工作嘅壓力，係來自於人同人之間相處嗰壓力咧，都幾痛苦嘅。個故事咧就好快已經一入到去咧，就係一個40-50年代嘅喺俄羅斯呢一個國家個女主角就係一個妙齡嘅少女啦，可以咁形容，或者20歲又靚少女就喺度嗌啦，喂啊，你跌咗嘢啊！個男人就喂咩啊？咁個少女就哇，乜你咁冇禮貌嘅？個男人就你跌咩啊？我都冇跌嘢。少女就話啦，先生明明睇住你跌嘅，又話冇跌。跟住個男人，咦，我唔見咗個銀包喎。你啱啱係咪見到我跌咗？而家地下又冇，你有冇見到有人執咗啊？個少女話冇啊，我冇見到有人執咗，冇啊。但係個少女知道佢嗌住佢話跌嘢喎，係啊，佢整蠱佢。我聽埋先，唔好意思啊。跟住個男人咧都係一個啲態度好差咁樣，好似去兇佢咁。喂，係咪你攞咗啊？個少女話：你係咪黐線㗎？叫你又唔應，執唔翻又話我偷咗，你係咪黐線㗎？咁似你嘅，係啊嘛，好似啊，即係會鬧翻人啊嘛。跟住個男人就唔好講咁多啦，你攞個袋嚟睇下，攞個袋嚟睇下。如果係真係冇嘅話，你怕咩俾我睇啊？咁個少女就話：你都傻傻地啊，無啦啦遇到個黐線佬。咁個男人話：一係你有冇證據啊？有證據你咪攞出嚟，攞個袋出嚟俾我睇下，咪冇事咯。少女就話啦：你係咪黐線㗎？咦，係咁鬧佢黐線？係啊，我俾個袋你睇，你搶我啲嘢，我咪死。咁個男人話：咁不如咁啦，大家一人讓一步，唔好再鬧啦。再鬧都冇結果，我同你講翻聲對唔住，係我誤會你，我錯啦。咁樣你條氣會唔會順翻啲啊？少女就話：咁就差唔多，咁好啦，我俾我個袋你睇啊。嗱，係咪冇啊？係咪真係冇啊？跟住個男人唔通俾人執咗？咁又要去補領，我又要嘥錢，睇怕去警局報失咗。唉，真係好黑仔啊！跟住少女就再講啦，先生個銀包咪喺呢個衫袋度咯，又唔睇清楚，仲喺度話人。跟住個男人，哇，嚇死我！你啱啱又話見住我跌嘢，咁我跌咗啲咩啊？個女仔話係包紙巾啊，先生。跟住先生，對唔住啊，真係對唔住啊，冇問清楚你就話你。少女話唔緊要啦，就當我黑仔啦。個男人就話誤會咗你，對唔住啊，咁樣咯。吓，講完啦？講完咯。吓，呢個咩古仔嚟噶？喂，我淨係 feel 到一樣嘢就係，原來當你去到某一個位，肯一人讓一步嘅時候，其實就化解咗後邊嘅嘢咯。可能咁你講完俾個客聽，個客係有啲咩嘅反應啊？當事人咧就好得意嘅，當佢見到嗰個某人做咗一啲唔好嘅嘢，佢就同佢嘅上司講：阿上司，阿某人做咗啲乜嘢，係咪咁？跟住上司可能或者唔知啦，或者甚至係
話翻啲嘢俾佢聽，佢就覺得即係唔係佢想聽嘅嘢，唔係你個客想聽嗰佢就會覺啲。得喂，你係咪幫住佢啊？其實唔係咁咯，咁樣咁就會其實有好多嘢佢會當有情緒爆鬧嘅時候，就用巧反轉咗整件事。咁去到最後，你點樣去建議呢一個客人點樣去做？咁之後因為佢都會翻嚟揾你 reading 噶嘛，初時都會有一啲好轉嘅狀態，佢都會再落嚟問啊，其實你係咪我諗多咗啊？但係有時候會有反覆，咁即係佢咁同咁同咁。佢都好有自信喎。係啊，即係所有嘢都會當開牌又好，或者佢想知道個答案嘅時候，可能當我開嘅時候，佢就會我解到，即係佢都會 challenge 你咁啊。佢就會即係已經係幫我諗埋個答案，但係其實嗰個答案唔係咁。所以其實佢唔係唔信你，因為佢唔信你，佢唔會咁戇居噶嘛，要俾錢噶嘛。佢主要係想發泄 release 咗呢一嚿，佢認為令到佢憤怒或者唔公平嘅一啲事件咯。故事係好生活化啦，係咪？好似係冇乜啲黑魔法啊、白魔法啊，聽落好似冇乜嘢。但係如果你深思一下，即係你消化下呢個故事咧，好多時人同人之間嘅衝突咧，就係啲咁白痴嘅事嘅。其實嚟緊呢20年咧，大家嗰個情緒啦都會好爆發啦，因為嗰個成個宇宙、成個世界嗰個壓力咧係長期都壓力爆煲啦。同埋你會發覺咧，喺我哋入呢一個九運之前咧，其實啲嘢都顯化啦，或者好多嘢都會好快咁衝出嚟俾你睇到啊！情緒要處理，快啲處理。呢個真係好緊要，因為我有同個客人講嘅，我話其實你諗得太多一啲顯化嘅嘢出嚟就係吸引力法則嘛。哇！佢陷害我，咁你就做咗好多變咗佢陷害你啦。小劇場出嚟就係所有同事都喺度陷害緊你。希望佢可以快啲過到呢個關口啦，即係唔好成日都好似覺得被害，所有人都嚟害佢先啦。都希望佢可以快啲打開個心，慈悲啲去對待身邊所有嘅人事物啦，包容性大啲啦，原諒自己多啲啦，原諒人哋多啲啦。好，咁今日係咁多先啦。雖然好少少嘅一啲片段啦，都希望大家真係唔好因為誤會咧，搞到天翻地覆啦，搞到自己心情又天翻地覆啦。其實好傻嘅。咁我覺得坦白啲，不如問下先咯，問咗又唔使死嘅，係咪先？唔問就反而好大鑊啦，真係有時啲嘢嚇。幫我哋 like and share 啦，拜拜。